大家好啊！今次呢條影片呢，我就教大家整呢個港式椰撻嘅。呢個配方呢係唔怕死甜嘅，而且呢椰香味好重嘅。我哋而家就睇下係點樣整嘅啦。首先準備咗撻皮部分先，我哋準備呢個低筋麵粉啦，然之後喺台面嗰度中間開個鍋，加入呢個白砂糖、全脂奶粉啦，一嚿攤軟咗嘅牛油同埋全蛋液。參考我哋就用影片嘅手法啦，用個手掌心一路慢慢壓、慢慢推、慢慢壓、慢慢推，將所有材料猜勻就可以噶啦。咁記得呢，我哋係猜勻就算數噶咯噃。如果猜得太耐嘅話，個麵團起咗麵筋呢，咁你個撻皮食落去就唔夠鬆化噶啦。咁啱啱猜完嗰嚿撻皮呢，佢會係有少少軟嘅，我哋呢係可以將佢擺喺雪櫃雪一雪先至再用嘅。喺雪嘅期間呢，我哋就準備餡料嘅部分啦。首先我哋準備略略炒過嘅椰蓉啦，跟住加入呢個白砂糖，再加入過咗篩嘅高筋麵粉同埋低筋麵粉嘅，仲有少量嘅泡打粉啦。首先我哋將所有材料攪拌均勻先，順時針逆時針都冇乜所謂嘅啦，都係撈勻就可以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呢個蛋液啦，同埋呢個液體菜油嘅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加入埋呢個牛奶啦，或者你中意香啲嘅，可以使用呢個淡奶嚟代替牛奶都可以嘅。準備好晒啲材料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攪拌均勻就可以噶啦。咁我哋要留意啦，嗰啲椰絲呢，索水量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如果撈完出嚟太稀嘅話呢，我建議你哋加多少少椰絲啦，去增加翻佢個結度嘅。又或者液體可以唔使一次過落太快都可以嘅，參考影片入邊嘅結度就可以噶啦。搞掂完個餡料呢，我哋就可以喺雪櫃攞翻嚿皮出嚟，跟住將佢輕輕搓翻長佢啦，再平均咁樣分翻做8粒嘅。咁點解我哋會搓一搓長先至分割呢？因為咁樣係容易分得平均啲啊。咁如果對大細冇乜觀念嘅朋友，可以好似我咁用一個叫對分法嘅方式走去分割，咁就容易切到一啲比較大細均勻啲嘅麵團噶啦。咁當然啦，去到 final 我哋梗係要稱一稱翻個重量啦。咁稱好咗重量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輕輕咁樣搓完佢備用先。搞掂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準備模具啦。模具嗰度呢，我哋就噴翻少少油啦。然之後呢，我哋就參考影片入邊嘅手法，用2隻手指公慢慢推咁樣推翻上去個撻模個邊度，咁就可以噶啦。捏好晒撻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嗰啲餡料平均咁樣分翻做8份。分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揾啲工具啦，將佢個餡料表面抹一抹平佢，咁出嚟個效果呢都會平均啲同埋靚仔啲嘅。搞掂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啲椰撻啦放翻喺個盤上邊，然之後呢就可以擺入焗爐入邊噶啦。淋入爐之前，表面嘅裝飾當然係少不免呢粒做作嘅藥水味紅車厘子啦。咁當然啦，如果唔中意擺呢啲車厘子嘅朋友呢，你可以唔落都冇乜所謂嘅。又或者啦，表面擺啲菠蘿片，其實都幾好食噶噃，椰絲同菠蘿片都夾噶嘛。搞掂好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放入焗爐啦。180度焗佢20分鐘左右就 OK 嘅啦。趁有啲時間，我哋係可以隔水加熱，溶咗啲黃梅果醬，一陣間就搽喺啲熱辣辣嘅椰撻表面，等佢食落去更加係酸酸地啦，同埋更加靈身嘅。好啦，咁大概20分鐘左右，我哋個椰撻就新鮮出爐噶啦。哇，睇下全部醬卜卜金黃色咁樣，個賣相係咪好靚仔呢？搽黃梅果醬就趁熱搽啦，凍咗搽呢，嗰啲黃梅果醬呢就滲唔到個椰撻入邊噶啦。而嗰粒做作嘅車厘子呢，搽唔搽都冇乜所謂嘅。好，咁到 final 啦，我哋個成品就大概係咁樣噶啦，係咪好靚仔呢？嗰啲椰撻呢，趁佢暖暖地嗰陣時，你就好脫咗個帽佢噶啦。如果等到完全凍晒嗰陣時先至脫帽呢，個底部就好容易會腍噶啦。脫咗帽之後呢，成個成品就大概係咁嘅樣噶啦。好，我就買起噶啦，準備試食噶啦。識食嘅梗係將紅色嗰一粒車厘子分俾你身邊嘅人，開心 share 下先啦。好食嘅椰撻係有啲乜嘢標準呢？當然啦，撻皮要夠鬆脆啦，然之後一食落口嗰陣時，嗰啲椰絲餡呢係唔會乾真真嘅，唔會死甜呢，椰絲味大爆發，咁樣先係一個好食嘅椰撻嘅標準嘅。好啦，今次影片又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